撈翻佢啲嘢落嚟，即係 download 翻啲 data 落嚟，嗰嘢 upload 三部分嘅啫，撈啲嘢落嚟，嗰嘢 upload 翻俾佢，得唔得？三部分，而家就呢三部分啦。呢個你撳唔到 OK，我估唔使講啦，咪都 yes 㗎啦，係咪？好似睇嗰啲簽約嗰啲咧，你都唔睇入邊內容嗰啲就 yes 㗎啦，係咪？所以係即係結婚嗰啲就小心啲啦，呢啲 OK 咗，咁就咧入咗去，而家你就係咩？同佢溝通咗先，就有一個叫做 Quick Connect，呢度得唔得？咁呢個 Quick Connect 咧，呢度冇你 create 就得㗎啦 ，create 新嘅 system， 即係新一個啦，冇乜嘢你開個翻個名俾佢嘅啫，其實呢度咁我呢度啦，呢個是但嘅啫，呢個我當 test 啦 ，test one 啦，呢個 test two 啦，呢個係任何都得㗎，任何名，只不過 create 一個 folder 出嚟嘅 ，OK。咁佢就入咗呢度啦，嗱，呢部機咧就叫做 P122機嚟嘅。咁我呢度咧同你類似個名係咩咧？就係呢一個啦，第二行 PX2啦，得唔得 ？P122啊嘛，少少似咯，係啦，PX2嘅 series 嚟嘅，得唔得？呢度 PX20嘅，跟住呢度好明顯嘅啦，呢個係乜嘢咧？分 port 啦，後邊啦定點樣咧？我而家係分 port 啦嘛，咁咪用分 port 啦，得唔得？呢度冇乜嘢㗎啦，唔識就撳 finish 啦。佢就會同佢咧作一個溝通嘅，係啦 communication 嘅。咁佢有個密碼嘅 AAA 嘅呢個咁樣嘅，遲啲可能改就需要入嘅。一個就係4個1，一個就 AAA 啦。其實你都唔使理㗎啦 ，finish 啦呢啲嘅。入咗個主畫面，入咗主畫面係而家動作咩咧？溝通完啦。你要拎啲資料過嚟，拎啲資料過嚟咧就靠呢個 device right click， 跟住咧嗱呢個要影張相嘅，呢個仲要步驟嚟嘅，成日唔記得嘅。Extract all configurations 得唔得？撳咗落去 right click extract all configuration， 撳咗落去 extract all configuration 嗱，唔好講我冇教啊，講咗幾次啦呢啲係啦。撳咗落去咧就呢度啦 ，and then 係點樣咧？就 extract 啦，可能呢度會嘥啲時間，半分鐘至1分鐘到嘅。但係好處係乜嘢嚟咧？用電腦佢一版過咧睇晒所有資料呢啲，呢度等緊啦，呢咁樣呢啲，咁佢而家真係撈啲由個機組P122呢嚿嘢咧撈啲嘢落部電腦嗰度㗎啦，呢度係。咁所以你要自己即係處理翻咯，係乜嘢嚟咧？你一定要插住嗰個 USB 線咯，data 線咯，冇 data 唔得嘅呢啲係咪？誒係啲乜嘢嚟咧？你定時呢啲嘅俾電嘅位置俾息爐嘅位置咧，都要插咯，清楚佢咯，一陣會解釋㗎啦呢啲。OK， 試啦，時間 close 就得㗎啦 ，close。而家咧你就多咗一個叫做0000嘅 file 嘅，同頭先冇嘅。0000嘅 file 冇乜特別，呢個就係擴幅嚟㗎啦 ，double click 落去，你就咧見到佢嗰個 data 㗎啦。咁我會解説一啲嘅，有啲叫做 check 就得㗎啦，有啲就你要 set 嘅。而家落嚟 check 嘅呢啲 check 係啲乜嘢嚟咧？一就係睇一睇嘅啫，唔使改佢㗎啦。睇一睇係咪個 CP ratio？ 而家係咩咧？12:5，12:5，如果 AIS 咧係 fit 打定 income 碼制嚟㗎，非常好 income 碼制嚟嘅。咁如果你係做係 income 碼未 set 呢個咯 ，fit 打你咪先教咯，得唔得？咁通常我哋唔改佢㗎啦。呢邊咧就係 income 碼2號制，呢個係 income 碼4號制嚟嘅。通常我哋考試都係呢邊㗎啦，試嘢都係呢邊㗎啦，得唔得？而呢個想提一提啦，呢個咧真係會 check 嗰邊嘅掣嘅，所以你 check 一 check 對面嗰個掣有冇打埋咗先，打埋就 open 咗佢。因為點解咧？你呢度試掣嘅話咧，一 check 咧嗰邊會嘭一聲㗎啦，咁小心咯。如果有同學嗰邊就唔係太好啦。咁另外係咩咧？我哋最主要咧呢幾樣嘢用 G1 嗰個嘅 protection group 嘅。我而家開咗出嚟先。最主要係呢幾樣嘢嘅。你會調教咧，你哋最主要教乜嘢？G1
嗰個 OC G 一嗰個 EF 嘅，得唔得？嗱，我開晒出嚟先啦，過嚟啦。而家咧就開嘅係咩咧 ？G 一嗰個 OC 嘅 ，G 一嗰個嘅 EF 係點㗎？撈晒佢，即係刪晒佢嘅，得唔得？咁我而家集中 OC 啦。OC 有幾樣嘢要 set 嘅 ，OC 有幾樣嘢要 set 嘅。咁就係、譬如係乜嘢嚟咧？譬如就係 I 大、I 大大，依兩樣嘢咧一定要 set 嘅啦。阿 Sir 乜嘢嚟㗎 ？I 大咧就係、預咗佢行緊 IDMT 嗰條 curve 嘅。咁頭先阿 Sir 應該都會有講嗰啲 curve 啊嘅，即係電流越大，佢就出得越快嗰樣嘢嚟啦。咁 I 大大係啲乜嘢嚟咧？就係 definite time 嘅跳動嚟嘅，即刻跳咁解。好點樣 set 咧？逐個嚟。I 大 yes 即係開啟咁解。如果你係唔開啟咧，呢度就 double click low， 咁佢就唔開啟㗎啦，得唔得？咁我而家咧就開啟去 yes 啦。咁嗰時要入密碼嘅就 A 啦，呢個咁就跟住啦。個 time 個時間係乜嘢嚟咧？就係0.4嘅0.4個 IN，0.4個 IN 係咩意思啊？就係、你嗰份表咧，你有同學拎份表出嚟咧，係 OC 咧係40% 嗰樣嘢嚟，40% 嗰個嘅 setting 嚟嘅，個 plus setting 得唔得？嗱，我舉一個例子啦，如果 secondary 呢邊係5M 最 full 嘅，40% 嘅5M 即係幾多 M 啊？54。2M 啦，得唔得？2M 就係個 pick up current 嚟㗎啦。2M 嘅我哋會試2倍、5倍、10倍嘅。2M 嘅2倍即係4M，2M 嘅5倍就係10M，2M 嘅10倍就20M。你個表有寫㗎啦，得唔得 ？OK， 咁就跟呢樣嘢啦，就係、嗰個嘅40% 就呢樣嘢嚟啦，得唔得？咁行緊 IDMT 個 curve 嚟嘅，行 curve 啦 ，DMT 咧就即刻跳咁解。我哋有呢部機組咧，可以行到 SI curve 嘅 ，SI 即係 standard inverse 嘅 curve， 得唔得？呢個嘅，佢有2個嘅秒標可以做到嘅，一個咧就係3秒標，一個就係1.3秒標，得唔得？嗱，呢個要記一記，呢個記一記。如果我 set 1嘅話咧，嗱，呢個要記一記啊，冇計啊。如果我 set 1嘅話，即係咩意思咧？1即係3秒標。1即係3秒標，3秒標即係咩意思啊？10倍底下咧，係啦，3秒嗰陣時跳得唔得？1.3係咩咧？10倍底下1.3嗰陣時跳得唔得 ？OK， 阿 Sir，咁1.3點樣 set 啊？嗱，記住1係3秒標啊。如果你係呢度教咧0.433，就係呢一個嘅位置咧，就係1.3秒標㗎啦。好神嘅呢個數字嚇，佢係將乜嘢咧？係正比嚟嘅啫，將1.3除翻3，就係0.433㗎啦。得唔得？嗱，如果1係3秒標嘅話，應該咁講啊，3秒標係1嘅話，如果係1.3係點樣咧？除翻佢啫嘛，正比除翻佢啫嘛。所以咁樣啦，0.433就係3秒標。我唔搞亂你哋啦，我 set 翻1先啦。1係幾多秒標啊？3秒 ，OK， 跟住呢啲撈就得㗎啦，唔使就得㗎啦，我哋唔咩啦。嗱 function 大大咧就要 yes 呢度 ，function 大大就要 yes。呢個係乜嘢嚟咧？嗱，如果去到一個嘅 fault 咧，譬如可能2倍冇乜嘢跟 curve 行啦，4倍跟 curve 行啦，但係如果有一個倍數咧，譬如嚟講係我當4.8倍嘅啊。4.8倍即係咩意思咧？如果一個倍數好大嘅話，我就上去咩咧？即刻跳啊！嗰條 curve 咧斜下會平嘅，呢個就即刻跳咁解啦，即係2級咁樣啦。咁4.8 IN 係咩咧？就係5M 嘅5M意思。4.8乘5咧，即係24M。即係咩意思咧？如果當佢超過24M咧，佢就會即刻跳咯。係啦，好大啦，呢個講緊唔係10M 啊、10幾M 嗰啲嚟啦。講緊係20幾30 M 啦，好大嘅呢度。係啦，識嘅就嚟喎。係啦，Harmony 好大㗎啦呢度。咁所以我如果咁大嘅話就即刻跳。咁呢個4.8可以調校嘅，
如果5嘅 IM 即係幾多 M 數啊？5乘25，超過25 second 就即刻跳嘅，得唔得 ？OK 啊，好好啊。如果有一個嘅叫做 delay 嘅話咧，如果你呢個 DMT 啦，如果你需要一啲嘅 delay 嘅話咧，就去 TI 大呢個就 set 翻嗰個嘅即係 delay time 啦。你睇題目啦呢啲你而家嗰本書段咧，嗰本書咧就講0嘅，得唔得？如果 set 嘅咧就呢度啦。嗱，你見到係咪紅色嘅呢度？紅色啊！嗱，記住，如果你想 confirm 咗一啲嘢咧，你就要 save 幾次啊？save 5次啊，係啦。你見到冇咗紅色，因為好多同學咧好緊張咧，改晒啲嘢冇 save 到咧，諗住撈落去啊，撈唔到啊，撈唔到你改嘅嘢㗎。你要 save 咗呢版，你先撈到翻入去嘅。明唔明我講咩啊？明嘅 ，OK 啊。咁我講埋呢句一陣先再 switch 個 screen 啦。頭先係 OC， 你哋都會考埋 EF 嘅。EF 咧就係你哋要 set 咧 IE 大同埋 IE 大。阿 Sir 乜嘢嚟㗎 ？IE 大咧，如果我開體嚟講咧，就係同上面嗰個一樣嘅。我開埋呢個俾你睇呢個。IE 大係咩意思咧？就係你行緊個 IDMT 嗰個倍數嚟嘅，得唔得？係啦，個 percent 嚟㗎。咁通常係 OEF 咧就會敏感啲嘅，我哋就 set 0.2咯。阿 Sir 0.2乜嘢意思啊？如果5M 嘅20%， 52得10，即係1M， 1M 就係佢個 pick up current 啦。1M 嘅2倍就1M 啊，2M。1M 嘅5倍咧5M，1M 嘅10倍咧10M。雖然好似好移動咁樣啦咁講，但係呢個倍數就咁嘅意思咯。pick up current 就1M， 得唔得？depends 呢度。行緊 IMT，SI 嘅 curve 嚟嘅呢度啊 ，low 嘅 interlow 啦，0.433即咩意思啊？1.3，但我而家想 set 翻1字嘅，就如果想 set 3秒咧，就係1嘅，得唔得？咁如果有 delay 先呢度搞啦。咁呢個 IE 大咧就係即跳咁解，我開動埋4.8倍啦 ，DMT 啦，冇 delay 啦。嗱，呢個咧就係 set 緊咧嗰個嘅 EF 㗎啦。咁我 save 咗佢咧就會變咗紅色 ，save 咗即係意思擺入去啦。我估你呢一版咧基本嚟嘅，呢版係影一張相呢度係呢度，呢個係基本版嚟嘅，即係你嗰個嘅書本嗰個填嗰個秒數就呢度嚟㗎啦，得唔得？應該冇問題㗎啦，呢啲因為唔知問咩問題，係啦，呢啲咁樣係啦，辛苦你啦，好辛苦啦呢啲係啊。嗱都係嗰句啦，因為都要講啦。我而家上開 OC 試嘅，我而家開 OC 試咧，我 EF 咧最好就刪咗佢，因為點解咧？一個跳0.2，一個跳0.4，一定0.2跳快啲先嘅。而家我目的咧試 OC， 所以 EF 我刪咗佢先。你要試 EF 咪開 EF 咯，所以咧我呢個刪咗佢先，我呢度咧刪咗佢先。而家現在嘅 setting 係咩咧？就係試咩啊？OC，EF 咧就係撈咗嘅，得唔得 ？set 完啦，第二步驟 set 完啦 ，download 落嚟啦 ，set 啦，第三個步驟係咩咧 ？upload 上去 ，upload 咧仲簡單，係乜嘢嚟咧？係啦，就係咧呢度咧 right click 有個聲嘅掣 ，right click 有個聲嘅掣 ，right click 有個聲嘅掣呢度，有啲人揾唔到嘅就咁。呢度問你 send 邊個 file 啊？得一個 file 啫，要剔咗佢嘅，要剔咗佢，跟住 send。佢問你係咪 overwrite 啊 ？Yes， 呢個咁樣。嗱係繁複啲，但係咧其實最主要教4樣嘢嘅啫 ，I 大、IE 大嘅啫。係啊，你可以但係當你教幾年嘅話，你就會背得到。OK， 而家就要等佢啦。等佢嘅時間就唔使望呢個 screen 啦，楊哥幫我轉換 screen 啦，可以。